整翻個叉電換架電車先。好，等我翻屋企。翻親呢個屋企最靚就係我有一個好靚海景嘅客廳，呢個超高樓底。哇！出嚟呢個景冇得頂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好靚嘅別墅，成間屋咧1900幾尺實用面積。咁其實真正用嘅面積咧係好大嘅。咁啊睇完個客飯廳之後咧，我哋落去睇下房啦。有3間套房，呢間係第一間套房，成間屋3間套房，即係話3間房咧都係好獨立嘅。好啦，頭先嗰邊上面有間套房，呢度仲有2間，呢間就係主人房，大家入去參觀下。主人房今次設計咧係用咗高低級嘅，咁即係其實你前邊可以當一個露台，你可以打翻開佢嘅。咁啊後邊咧就係我哋個 walk-in closet 隔離當然係我哋個主人廁所啦。好，主人房參觀完，呢邊仲有間套房㗎，過去望埋。間大屋除咗個好靚嘅草地花園之外咧，下邊仲有2個空間嘅。呢個空間係咩咧？可以當一個 gym room， 裏邊仲有間客房㗎。呢個屬於西貢其中嘅大型屋苑嚟。咁除咗有屋苑會所之外咧，佢仲有 shuttle bus 去西貢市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自己揸車之外咧，小朋友同埋姐姐啲供應都非常之方便。